嗱喂，呢個係蒜蓉蝦係嘛？係啊。唔錯喎呢個。但係如果本身冇事嘅，墨魚嘴係啊，唔係嗱喂，啫魚湯啊！而家先問緊食嗰啲藥，你真係其他嗰啲咧，阿姐30年已經問緊食藥，係咪先？阿姐佢聽唔到啊！啊，呢個喂，呢個魚鬆啊30年前得㗎真係。喂，串燒羊肉，你睇紅色、藍色、黑色，我都夾一嚿試下先。金色好多。5款啊，紅藍金黑食緊原料你咁3日企喺咗度。哇！你好似專科啊！你真係有效㗎。跟住咧就我腰就2個女仔，姐埋咗單，條菜啫。屌你老味真係都唔知喺邊個嗰度。記得過呢個啊？呢個係多啲魚泡喎，係咪邊個多啦？鹽焗雞霸王雞？明白嘅，之後明白嘅。